出邊打 M22反黑，我哋見得太多啦。我講兩個我哋客嘅真實故事。當年佢一直喺我哋嗰度用舊版 M22打荷爾蒙班，效果本來一直都打得好好嘅，有改善嘅。但後來佢聽到出邊有更新嘅第8代 Stella M22喎，結果佢就去咗另一間中心試啦。打完翻嚟之後呢，一影對比相，結果荷爾蒙班比之前更深色啊，即係反黑咯。新機係有新技術，但係如果操作嗰位唔識得判斷你啲班應該點樣處理嘅話呢，再新嘅機都冇用啊。另外我哋有位打荷爾蒙班客人，我哋同佢解釋，佢呢種荷爾蒙班咧只係適合打2 round 嘅啫，但佢知道出邊嘅標準打法係打3 round 喎。嗱3 round 嘅意思咧，即係成塊面重複打3次，最終我哋幫佢打2 round 啫。跟住佢就覺得我哋好求其，好似 hea 打咁啊。跟住佢就去咗另一間中心打 M22，打足3 round，今次打足3 round，結果點啊？反黑咯。最後就翻嚟揾我哋求助。呢兩個個案咧，問題都係同一樣嘢，幫你打嗰位咧，到底識唔識得用 M22嘅高階打法，淨係只係識得跟隨原廠嘅標準打法咧 ？M22唔係淨係撳個掣就打得好易嘅。嗱，點樣揀濾片啦，能量幾多啦，打幾多彎啦，邊啲位要避開啦，嗱，全部都係靠經驗同判斷嘅。我哋打 M22打咗好耐啦 ，M22未流行嗰陣時咧，已經不斷研究佢嘅打法㗎啦，唔係而家先跟風入㗎。到而家今時今日，我哋已經用緊第9代 M22啦，出邊啲可能仲未有。嗱，如果你之前喺出邊打 M22覺得冇效或者反黑，嗱，唔好急住否定呢部機係冇用嘅，有可能你只係未遇到一個真正識得操作呢部機人啫。